呼呼呼呼！叫，即係咪咁啊？喂，唔好叫埋你住啊！你開面公一陣先。叫，又炒埋個叫啊！拍片啊片。我都供緊啦，點拍啊？好撚犀利啊！好似唔知乜鳩嚟㗎，好咁猛火嚟，我覺得佢感覺到佢。放咗咁撚遠，買埋咗嚟。好阻住後邊，快啲開啊！快啲要出嚟啊！我唔放，你唔放仲衰啊嘛，條撚住咗係咪都事啦？嗰個勾佢都出緊曬啊嘛，點得？感覺佢就唔係槍機，唔知乜鳩。係啊，好真係抌力。喺六件咯。咪留飛下先，快！快伸長開，快啲！伸出去！哎，搞掂！得。喂！得唔得？屌泥掹仔啊！屌大泥掹！哇，100幾斤膠魚啊！睇唔撚到添，你嗰條嘢仲未上水，未見到。搞幾都搞唔上喎，好撚犀利啊！未見到。應該係食倉嚟，就諗住。好大條泥掹啊！黃立倉都未點？係一定唔係。黃立倉唔會咁樣爆嘅。仔啊！發現又係番薯啊添。阿添公住先啊，未有立氣啊！知道。老陳。有。我中意睇扯個籠，睇住豬好啊你。啱啱。收得個籠。會。收啊！綁住先。啊，有立起啦，落去啦。收快啲。啊，有立起啦。收。攻強攻啦，添啊！好強啊！喺廿成二足都彎晒，舉起佢啦！你綁住先，綁住先得㗎，你綁住先。有排啊！佢哋留咩啊？哇！大番薯啊！哦，係咪啊？好犀利啊！成盤泥巴，幾撚犀利啊！直接肯收啦！都未見到。哇，懵仔嚟㗎，大懵仔呢？懵仔嚟㗎，原來。哇！屌你，俾你釣鳩晒啦今日。放流仲懵仔堅。哇！大啊！喂，拍埋片先。哇！添你而家中咗條懵仔啊！懵仔釣懵仔啊！懵仔啊！懵仔啊！你快啲起啦，懵仔！好緊嗰個懵仔啊！10幾斤呢條，有冇啊？好大條。唔怕添。起咗籠。全世界就晒你已經。係標船尾啦！哇，好巨型啊條懵仔！哇，翻屋企啊？點解閃乜氣先？冇嘢啦，唔怕。我支竹先，唔係做嗰整支竹啊咁樣。哇，好大條懵仔啊！見唔見到啊？好大條懵。跟住啊！哇，我黐線啊！張紅嚟㗎，嗰條張紅嚟㗎，張紅嚟㗎。一樣係佢嚟㗎。唔係喎。張紅嚟㗎，張紅嚟㗎。快啲叫啊！喂，食啊！食唔食啊？唔得你鬧啊！點解跟住佢嘅？唔食我嘅。睇住斷竹啊！佢哋咁樣扮住自己嘅身。哦，原來又係懵仔嚟喎。坤口得撈，屌你一 pair 㗎！哇！哎呀，冇得煩嗰步啊！呢個位唔知。邊個啊？唔係嗰個白渣嚟嘅。喂，唔食嘅喂。
你條魚絲冇放高，你睇唔係嘛？喂，唔食我嘅。放埋就鳩咗碌柒。俾我見我見嗰邊撈，嗰邊撈得唔得？嗰條懵仔食㗎。我知啊，我住搏落去莫佢食啊。俾我分俾我。喂，食啦喂！得，俾我幫手啊！幫手你睇住先啦。哇，兩條啊，鴛鴦嬉水啊！佢條仔嚟㗎嘛？影住佢。我影緊啦。我睇細心啲啊！唉，真係頂住，唔得啊！佢唔到身啊！佢唔到身啊！慢慢唔使急。佢穿得唔夠低啊！唔係佢穿得唔夠低啊！你頭先撈咗佢㗎啦。第一下可以撈到㗎啦。係撈到佢頭先㗎，慢慢嚟。仲喺度玩緊，兩條一齊游，點解？都話屌咧，佢老母嚟㗎嗰條。你老母你嗰隻狗啊，碌柒啊，一爆翻出去碌爆隻牙啦，滾到慢咗，佢穿得唔夠低㗎。冇心急。撈到佢個阿俊啊，阿俊，收佢先。收啊，俊。收啊，添，收啊，收唔收得啊？收近啲啊，唔公啲啊。怕嘅，唔使驚啊！條懵仔唔會爆嘴。都借咗咯。你間嗰係睇下嗰條線嘅內力。驚條線腳磨斷咋。咁夾硬頂啊！太耐啦。係啊。做咗工條眼窗都係太耐啦。間燒線係。屌你蒲曬啦，船尾撈啦！阿奇，船後邊撈。唔得撈到啊，其實撈唔到嘅。睇住冇摩打。擒咗翻嚟。係咪嗰邊？係嗰邊。頂佢出嚟，收下添。收。冇出大。高少少，差唔多屋頭啊。未啊。未。擰翻轉頭先，係都跟住佢嗰條細條。唔得咁樣嘅，唔得，一定要向頭撈。得，未得，向頭喂，食啦喂。下個啦，高啲，你攻翻佢高啲啊！啱撈嚟啊！你攻慢慢嚟撈啫，唔使急。喂，細條嗰條唔食，喂，我望佢食，佢又唔食啊。佢咁樣浸住游，你都懟落去，哎呀！唔得啊！一定要向頭撈游係豬。係啦，向頭。唔得。佢睇到佢想游。攞翻上嚟先。我唔夠膽插啊！我驚插斷你條魚絲啊！唔好插。係啊，你慢慢等佢軟一陣先啦，唔緊要。仆街食嚿垃圾你都唔食嚿蝦，頂你個肺啊！嗰條細懵仔。睇住塊船底。發唔得㗎。落啊！好撚少啊！屌！落啊！剝對鞋先。得啦，剝對鞋。哇屌！唔得！佢見到鼻啊！佢見到鼻啊！就係，喂，邊個條魚絲一串啊？應該攰㗎咯喎，正常。係添攰。條魚大啊，傻人！誒，等我嚟兜，好。喂，唔好積晒艇，真係好撚積。一對就睇俾麻煩。等我嚟兜。有天飲翻個鑊佢封翻佢先啦。起身啦，添啊！起身再褪後，而家唔好急。阿俊行翻埋啲嚟先，阿俊，坐埋啲嚟。係啊，積晒艇喎，你俾佢有個角度攻翻條魚先啦。阿俊行翻呢邊，行翻過呢邊，冇條魚打一陣。吊少一陣唔使死啊！咁攞咗條魚先啊嘛。啊，嗰條細嘅死都唔肯食呢啊！跟住佢。跟住之後又唔肯食呢個先好嘢喎。阿奇鬧大，你鬧細咯。唉，咁啊好啊。得啦，阿奇準備阿奇。有排啊！佢蒲咗水就得㗎啦。蒲咗好撚耐啦，蒲咗幾次啦。見到啊掉頭，收啊添，收啊！上唔到咧。住佢先啦，係啊，叫少少啊，少叫起佢可以撈啊，盡快撈咗佢先得㗎。哇！好攰啊！又個數褪埋啲個人，得。頂你個肺！得㗎，你鬧起身嚟嚟多次。Action！喂，奇，我撈埋嘅。喂，我啲捉。我盯住先。撈氣啊，傻！耶！大懵仔，耶！睇住。